其實越南粉咧，佢好多嘅精髓咧，其實就係嚟自於我哋廣東。咁我哋廣東人去再做翻呢樣嘢，其實我覺得佢既然都抄我哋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做得更好？咁係東莞本地人，咁我細個就去咗香港讀書，咁咧之後咧就英國留學啦好多年。我好肯定咁講，其他地方食唔到呢個味，因為呢個係我自己研究煲呢個湯咧，係用咗18個鐘，10種唔同嘅食材。咁咧同傳統嘅煲法唔一樣嘅粉咧，我哋咧用咗好薄嘅河粉，非常難買。我哋用100度嘅湯就去激發牛肉同埋九層塔鮮味道咧落個粉度。呢度好多客人咧都係香港啊、華僑啊、台灣、新加坡咁樣食完之後咧，佢都會讚你個湯底。我呢個先至係最開心。呢個飲料咧10幾蚊任飲。各種 DIY， 重要就係咧，就係你可以飲一日，粉係免費做。有啲年紀嘅客人回頭嘅話咧，我自己係覺得係比較開心嘅見到。如果係齋做後生嘅話咧，咁呢啲就叫網紅店啦。咁我哋咧去做咧就係點做餐飲店，唔係做網紅店。我好歡迎大家嚟逐杯同逐粉。